開心啊！半佬啊！都係除咗啲係啊，係啊。係分啦。所以我話你唔好咁闊佬啊！我而家冇咁闊佬㗎啦，嗰期我唔捨得㗎，嗰期我真係唔捨得。係啦，闊佬下咁樣嚇，我就係之前就係闊佬一世，而家搞到我埋剩翻啊60幾年㗎啦，我嗰啲100年，哇幾代啊，幾代啊，更加唔好咁闊佬啊！你做完手術問我攞，我又俾一大扎人哋。唔係講眉水嘛，係啦，眼淡啊！人哋生咗個新抱生咗，又問我攞，我又俾一大，坐住去飲講眉水、南棗水㗎啦。係啊，唉，一到我得翻1樽仔㗎，我唔俾啦，冇啊冇啊冇啦。我而家有一隻咧係7年買嘅，係咪生㗎？我想買下買真啲老實嘅。邊度買花生咧？花生啊嘛。哦，喺度做啊。你攞嚟點食啊？生都有嘅，變咗喉糖咁生。係啊，我都係啊，有啊。我估西水啊，嚟緊住西式唔食啊，瓜茶瓜都唔知係自己有嘅。係啊，哇，係咯。而家真係我問我哋有乜嘢煲嘅？以前喺品文食煲嘅，幾好啊！雞炒嘅炒嘅，自己啱啱食嗰個好啲嘢全方位嘅。而家我哋食到咧，見到啲病曬。我成日都食羊頭湯啊，高啲佢七湯啊，溫水嘅。邊有啊？佢就唔肯理你啦，你又唔理佢。阿媽你就好啦，阿媽去真係。後生仔，後生佢，唉，我中意佢係男仔嚟㗎嘛。70啦，啱啱70啦，12、26。有豆漿、豆腐瓜，係咯，係有嘢食啊！我中意食，坐喺度食下個雞蛋花。有豆腐啊！行咗去嗰邊睇下嘢先，睇一座咩先啦。買好多嘢，咁但係你買細嗰啲，你